今日由於咧馬莎喺珠海咧就冇呢個 service 嘅 centre， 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又要揸去深圳啊！咁由於咧又要去深圳啦，咁但係保險嗰條友咧要過嚟影相先啦，咁所以就等埋佢食啲嘢先啦。幾中意呢個商場，呢個橫琴呢個商場咧冇乜人，幾安靜。好啦，所以我哋決定食呢一間啊。what the hell？ 而家就我諗要喺度等嗰條保險友幫我影相，原來要打俾嗰條友，跟住嗰條友會走過嚟幫你影相。得返深圳先有馬莎，咁所以都有啲遠。頭先阿保險佬就走咗過嚟，我講話佢最多賠2000咯，2000點嚟樣整，真係要自己揞。好在部車唔係撞得好急嘅。2 hours later。咁我哋已經嚟到呢一度啦，見到馬莎嗰個 logo 噴喺度，就喺呢度整啦。咁就係呢個 service centre 啦。馬莎拉蒂，見到馬莎個 logo 啦，喺呢度上面呢度。哇！我哋已經到咗呢個馬莎嘅 service centre 啦，咁就係呢度啦。咁見到好多馬莎，哇，好撚搞笑！應該同 Tesla 一齊，呢個位置都裝。而家哥哥仔就幫我寫份報價單。哇！你唔知啲馬莎呢啲可能真係過10皮呢啲，屌我寶馬之前換嘢都起碼3、4萬基本，馬莎收尾10皮，我都好有興趣知。個馬莎都撞得幾撚慘，幾撚慘烈，泵把爛鳩晒。但點解要同 Tesla 一齊？係by the way，我好憎Model Y，呢度都有啲嘢睇喎，呢部幾型，皮幾型。不過我 expect 係多啲嘢睇。咁我哋而家攞到張單啦，37,000蚊人仔，咁啊大概4萬蚊港紙。咁應該喺大陸馬莎整係咪應該會平少少？難得又嚟到呢一個深圳啊，咁啊又過嚟呢度睇車，真係搞笑。哇！呢部好完整喎，呢部好撚中意其實，真係好撚靚。i8 真係幾撚靚。小米 SU7 Ultra 呢部，呢部應該係。係啊，呢部係幾錢？60萬喎。買咧，梗係買 California， 唔買 SU7 啦。我真係買呢部算數，呢部開心啲。跟住最後咧，我哋又嚟翻呢一間燒肉，呢間真係幾好食，我建議大家嚟，因為真係平正。咁呢個 moment 咧，我已經翻到嚟香港啦，已經係冇嘢，影緊嘢啊！你睇幾大單，有冇精彩啊？狗仔冇有排跑啊！隻狗仔，好多人 po 過。你又見過？我見過。你又見過？好似好多人 po 過啊！冇可能！真係啊！你落去抱隻狗仔啦〜